就係咁，歡迎再次收聽我哋 channel， 我係 Chris。咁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充滿中國特色嘅地方，相信大家可能都估到啊，就係呢個 Chinatown 唐人街。我哋可以叫佢做耀華力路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帶大家嚟睇下呢一度嘅日頭嘅情況啦，同埋帶大家睇下有咩好行或者好嘢食嘅。我哋首先嚟到第一間咧，呢一間叫做眼望。咁呢度咧就淨係食蠔餅嘅啫。咁其實睇翻個餐牌咧，咁佢最正嘅地方咧，呢度就有分軟嘅同埋硬，即係 crispy 咧脆嘅啦。咁我哋就嗌咗呢一個咧就係脆身嘅。咁呢個脆身咧最細份咧就係100泰銖。咁我哋計翻咧就係20零蚊港紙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如果一個人嚟食就啱啱好噶啦。其實都見到佢哋咧做呢一個蠔餅咧，就係好粗暴簡單嘅，啲蠔仔抌落去。咁樣整完炸完淋翻上去就 OK 啦。呢個蠔餅咧我就揀咗呢個咧 crispy 嘅，就係一個脆口嘅。咁咧呢一間鋪頭最正嘅地方咧就係可以揀軟或者硬。軟身嗰啲咧就係啲結劈劈嗰啲咧，咁我就麻麻地嗰啲，咁我試咗呢一個就係脆身嘅。咁啊飲埋呢一個甜辣醬啦呢度。食落去咧嗰個蠔仔咧都係非常之鮮甜，而且咧如果朋友仔真係怕呢啲蠔係有腥味咧，咁呢個係完全冇嘅。咁大家都可以係放心。頭先都見到咧，嗰啲蠔仔咧係醬卜卜大隻嘅，嗰個蛋餅底咧係好充滿蛋味。但係大家咧，如果雖然話係脆身咧，佢又唔係脆到我哋咬落去索聲嘅，嗰種蛋香咧慢慢滲翻出嚟。再配搭埋呢個蠔仔咧，再加埋上面有少少嗰啲葱花咧，即係如果大家都係食葱 OK 嘅話咧，咁成個配搭上咧真係唔錯嘅呢一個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呢一個份量咧，自己嚟食都好啦，好似呢個咁100蚊泰銖，又或者係大份少少嘅。其實呢一度食完咧就可以再去其他地方再試唔同嘅嘢，咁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呢一度。咁其實呢一度咧就位於鐵路站咧行過嚟，就喺對面嘅啫，嗰條馬路嗰度嗰一個對嚟呢一度就係㗎啦。咁但係呢邊咧其實啱啱可能10點零鐘開門咧就冇乜人嘅。咁呢一度都幾值得大家嚟到試下當係一個早餐。咁但係大家就要留意咧，呢一度咧其實就同其他 Chinatown 嘅一啲鋪頭都係一樣啦。預咗佢會係冇冷氣嘅，大家都可以睇翻咧呢個鋪頭嘅環境。其實我係喺路邊攤啦，咁呢度就有個風扇啦，同埋呢一個入邊嘅環境咧都係風扇嚟嘅。咁呢度就係比較焗少少。咁如果大家都係真係預咗會嚟到呢啲地方係唔介意試下嘅咧，係非常之推薦食，即係食物質素係 OK。咁但係大家咧可能真係要帶備翻啲風扇仔，或者呢啲鋪頭咧全部都會有啲冰水啊嗰啲可以 order， 可以隨時去提供俾大家。咁大家就真係要注意一下嘅。咁好啦，依家就我哋再出發去下個地方。我哋香港應該都冇見到啦，咁今日都比較好彩，見到一個鮮麵啦。咁如果朋友仔咧真係想試下，都可以喺呢個鐵路站一轉出嚟就會見到啊！1號出口轉右出嚟呢條街，呢一邊咧仲有一個比較新少少嘅商場咧，就係呢個 I Am Chinatown。咁呢個商場咧，咁大家可能就未必知道，或者未必會特登走入去啦。長輩們啦，或者朋友仔嚟到呢邊係人有三急想去洗手間咧，咁呢一度咧就會係稍為比較乾淨少少嘅。Starbucks 啦，或者係茶太喵都喺呢一個商場入邊嘅。咁如果大家真係對呢兩間鋪頭嘅情有獨鍾咧，都可以去買咖啡飲下嘅，係啦。咁呢個 Chinatown 咧，其實日頭咧同夜晚嘅夜市咧係完全唔同嘅。頭先都行過，帶大家去食咗個早餐啦。咁依家就會再行入去少少，就係再同大家行下其他鋪頭嘅。日頭咧可能就冇咁方便啦，因為呢一度咧大家都可以見到咧，其實日頭係全部行車嘅，咁就唔同夜晚啦。夜晚就可能會間咗少少位置咧。分開咗啲位置係擺嗰啲攤檔啊、夜市等等，咁所以呢度咧，大家行嘅時候咧，都係要非常之小心，係啦。頭先喺 I Am Chinatown 咁嗰邊咧，見到嗰個馬路一轉入嚟呢邊咧，入翻去就係耀華力路嚟㗎啦。
咁我依家嚟到 Chinatown 最核心嘅地方就係又話啦，耀華力路。咁大家都可以見到呢個日頭嘅情況咧，同夜晚係完全唔同嘅。呢一度咧就日頭係冇一個霓虹嘅燈光啦，同埋係非常之多車係一路咁行。咁我哋嚟到呢度咧，朝頭早咧，我哋反而遊客嚟到咧就會比較清靜少少啦。咁同埋都係以揾嘢食為主嘅。咁如果你話中意影呢個日頭嘅街景咧，其實都係唔錯。同埋好多一啲好傳統嘅中式鋪頭咧，大家都可以喺呢一度發掘到嘅。香港已經一早冇晒㗎啦。咁趁呢個行緊去第二間鋪頭嘅時間咧，就同大家講下呢個 Chinatown。除咗有啲好傳統嘅海味鋪之外咧，都仲有非常之多嗰啲金鋪啊，可能有少少唔同嘅，就同我哋香港咧就計兩啦。泰國咧就叫做泰拔嘅，拔咧就係一個叫做重量嘅單位，就唔係泰銖嗰個拔嘅。咁呢度咧就可以睇到咧，其實咧咁呢啲金鋪款式非常之多，咁但係嗰個純度咧就真係爭啲嘅。如果大家真係中意金器買款式 OK 嘅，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賣翻出去咧，就唔係嗰件事嘅，除非你話真係翻嚟泰國又賣翻啦。咁見到啲款式靚嘅，咁可以選擇呢個大嘅都 OK 嘅。咁我哋第二間嚟到咧，呢間叫做陳憶果條湯。咁相信好多朋友仔都知呢間鋪頭咧，咁多年都係冇招牌嘅。咁我應該大概係8至到9年之前咧，咁嚟到呢個曼谷嘅餐廳，第一次嚟到咧就係食呢間。咁我都好記得㗎。咁到依家咧嗰個味道應該都係一模一樣嘅，都係維持住嗰個水準。因為始終咁多年嗰間鋪都係一模一樣，都係冇冷氣，但係就係啲台台凳凳就變得坐個位置就係稍為舒服咗少少嘅。咁呢度嗰個價錢咧就係都係以食呢個果汁湯為主啦。咁啊最細份嗰個就係70蚊泰銖，就係10零蚊港紙左右。咁我今日都係啦，一個人嚟到就係試咗呢個比較細碗少少嘅一個果汁湯，入邊咧就會有晒一啲燒肉啊、豬雜啊，同埋一個胡椒湯做一個湯底，咁可以試下。咁我喺依家準備試嘅同時咧，就大家已經發現到咧，後面咧其實係已經非常之多人喺度排緊隊啦。咁呢個時間咧都係講緊11點零鐘，咁就未到食飯時間啦。遊客們咧就啱啱瞓醒咗。咁呢間鋪頭咧就比較特別少少嘅。如果大家真係想嚟特登試呢一間米芝蓮推介嘅呢一間果汁湯咧，咁就可以早少少嚟呢間。咁但係咁早嚟到咧，就其他鋪頭就未開，都係10點先開。第一啖飲落去咧，嗰個湯頭咧個胡椒味咧都係偏重少少嘅，似大家喺平時喺香港食開嗰啲叫做胡椒豬腦湯啦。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冇酸菜再加呢一個粉條嗰個版本啦。咁大家可以咁樣理解啦，再加埋呢一個燒肉。咁燒肉咧就如果你話真係同香港去比咧，泰式嘅燒肉真係話冇乜太大去比較啦。咁如果大家真係中意食燒肉嘅朋友仔咧，呢一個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呢個燒肉。呢個豬肚咧就係哇超肥超大粒。呢個豬肚咧都係非常之腍身，入晒呢個胡椒湯嘅味啊！係咬落去咧，就算你話啲牙冇乜力都好啦，即係可能朋友仔、老人家都好啦，咁呢個都食得落到嘅。呢個豬肚真係唔錯呢個。咁大家可能見到咧，我呢碗湯咧好似同嗰張圖咧，好似有啲分別啊，就冇乜色水咁。我呢個咧就係全走，即係嗰啲芫茜啊嗰啲全部走晒嘅。賣相就冇咁好睇，咁但係如果真係大家有需要咧，可以喺個餐牌同佢講話唔要邊樣嘢都 OK 嘅。即係譬如你話豬嘅內臟有邊啲係唔食嘅，特別嗰個，譬如呢個係一個豬脷咁樣唔食嘅話咧，咁都可以同佢講話唔要呢一個咁樣嘅。餐牌咧全部都係有中文嘅，中文大家都可以好簡單就可以落到單。其實仲有一啲比較傳統中式嘅燉湯啦，或者係嗰啲燒肉飯都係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咁呢度就俾大家參考一下啦。咁啱啱頭先都撞到一位香港嘅朋友仔咧，佢話其實嚟過咁多年，次次都見到佢排隊咧就試唔到，今次就終於有機會嚟到試啦。咁呢一度嗰個湯底咧都係比較感覺上係
冇咁多味精啦，同埋個味道都係同我一樣啦，都係比較中意呢一個味道啦。咁我依家就會再去其他地方，再同大家去行下嘅。咁我再行前少少就嚟到呢個幼娃啦嘅再前少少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就比較多一啲路邊攤嘅嘢啦，或者一啲中式嘅嘢啦，譬如一啲海味啊，嗰啲魚肚咧，屋企人試過咧喺呢度買咧都係 OK 嘅。咁大家如果真係見到都可以去試下嘅。咁呢度都有一間果汁湯啦。咁呢一間果汁湯就係另一間比較出名，就係米芝蓮推薦啦。咁同埋呢度都係有呢啲燈籠啊、葫蘆都有喎。呢個葫蘆咁就唔係每一個地方泰國都有嘅，同埋呢啲中式服裝嘅嘢啦。咁呢邊呢條街嘅呢一邊咧，就感覺上比較中式多少少嘅林沈嘢啦。咁我哋再行前少少咧，見到呢個豬仔咧，就係呢個合記林珍香。以前咧呢一個老鋪嘅林珍香係黐埋一齊嘅，依家咧就唔知道有冇搬走到啦，仲喺度喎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林珍香啦。咁如果朋友仔係真係會過嚟買咧，我就會建議大家嚟到呢間最舊呢間鋪去買就正啊！呢間就香港都有，呢個就唔知點解搞成咁嘅樣。咁我哋都可以見到呢啲咧，就係一啲好傳統，同香港都差唔多嘅一啲中式藥房啦。見到嗰隻羅漢果咧就超大粒嘅，如果大家都見到以後呢啲心頭好嘅，都可以諗下係買翻香港咁，但係就即係呢啲就唔係幾好保存啦，又或者係個行李箱未必有咁多呢啲 quota 嘅。咁呢度就俾朋友仔睇下參考下。咁呢度就呢邊呢條街呢個位置咧，即係我哋再行前少少嗰陣時咧，就會係比較旺少少嘅。咁同埋呢一度咧都有我之前喺度試過嘅一個生腌蟹啊，生腌蟹呢個都係非常之多膏。咁就唔係話佢唔好食，只不過係我去過之前我哋拍過嗰條片咧，叫做扮醒嗰邊咧，試過之後就覺得呢一邊可能就會爭啲咯。咁如果你話曼谷係食生腌蟹嘅，就都係會呢一個位置噶啦。咁就呢一個就係耀華力路行前到去一啲比較多嘅一啲水果攤啊，或者係嗰個生腌蟹嗰個位置嚟嘅。我哋嚟到呢一個咧叫做三灘市場咧，嚟到呢邊咧，其實就比較少外國人啦，即係外國遊客，甚至乎本地人都會比較少嚟呢一邊嘅。始終呢度咧就係一啲類似批發市場嘅嘢啦，咁又夾雜咗呢一度好多嗰啲細嘅一啲食物嘅雜貨攤啦。咁呢度真係比較特色嘅，就係一條街一路穿到底。咁如果大家喺幼娃啦咧，唐人街嗰邊咧，其實佢嗰度咧可以直穿過嚟嘅。咁因為 Google 地圖咧嗰一點咧，其實就喺呢一個三藩市場嘅中間，其實成條街都係嘅。大家就可以留意到咧，其實咧香港嘅朋友仔嚟呢邊就真係會比較少嘅。大家都見到啦，適逢聖誕節咧就會有啲聖誕裝飾嘅，咁就並不局限於一啲衣服類。咁譬如好似我哋喺深水埗咧，就係淨係得啲衫褲鞋襪嘅類別啦。咁但係呢度就唔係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有啲因節日而決定啦。譬如呢啲本身已經有嘅一啲首飾珠鏈啊，或者係呢個聖誕老人。總言之，大家上嚟呢度揾乜都有。咁譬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有啲係一啲嘅啲辣煲菇啦，咁嗰啲就唔知係咪真嘅公仔啦，咁就係超多啦，即係唔知有冇版權啊嗰啲嘢咧。咁你見到嗰個公仔嗰個樣有少少怪怪地，咁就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如果你哋話有時間可以過嚟呢邊，又唔怕話真係好熱嘅話咧，其實呢一度都幾值得大家嚟到尋寶嘅。咁始終咧，大家可以睇翻呢個樓上咧個頂咧，係原本以前係曬到頭殼頂嘅，依家冚住咗，再加有少少通風，係涼涼地嘅冷氣。咁雖然冷氣都唔係好夠，咁但係我哋行到嚟呢度咧，其實個感覺就唔係焗嘅，咁成個體驗其實都舒服嘅。咁可以俾香港朋友仔嚟到呢度參考一下啦。咁但係嚟到呢啲位置咧都係一樣啦，橫街窄巷啦，都係要小心自己嘅財物啦。咁呢度就好多嗰啲我哋意想唔到嘅嘢啦，譬如呢啲裝飾嘅嘢啦，即係嗰啲首飾裝飾嗰啲嘢啦。咁呢啲玩具啦就好做得幾靚嘅，都唔係畸形嘅，嗰啲公仔都真係唔錯嘅。即係如果小朋友嗰啲都嚟到呢度涼爽，但係都會有少少熱嘅。
我哋行翻去中間嘅位置咧，就發現咧係超多人嘅。呢條街原來真係搞唔掂啊！因為好多嗰啲推車檔啦，咁樣見到後面咧就跟住我行啦。咁嗰架車咁大格，咁佢一路推喎，咁你就其實行個體驗咧就要睇邊個部分啦。頭先行翻去最前嗰個地方就真係冇乜人嘅，可能真係冇咁多人去行到咁盡頭啦。咁但係見到呢一個咧係一路係咁推緊我嘅時候咧，咁成個體驗就可能會爭少少啦。咁我哋再入到嚟呢一個叫做中山街嘅地方咧，咁就係頭先喺嗰個三拼市場行翻出嚟，依家行翻去 Chinatown 嗰邊。咁呢邊嗰條路咧就會係闊落少少嘅，咁但係呢度闊落少少嘅代價就係可以行車。咁冇車嘅時間咧，咁但係呢度呢啲地方咧就會舒服啲。咁但係就係一個露天嚟嘅。咁頭先睇翻嗰條街對正嗰個位咧，就見到嗰個 King Power 馬夏勒 Con。咁呢一條街真係比較特別啦，即係好開揚咁可以睇晒。咁呢邊就同嗰個三拼市場即係賣嘅嘢就係差唔多啦，所有垃圾嘢都有齊晒，譬如又有無啦啦有啲橙汁啊，跟住又有啲聖誕佈置啊、豬耳繩啊、啲衫啊、袋啊、臨審嘢，全部都會喺晒呢幾條街嗰度嘅。咁呢條街就稍為係要睇翻個天氣啦。如果你話我咁啱呢個時間咧，其實12點零鐘，反而呢一個位就唔會曬到落嚟嘅。咁呢度咧，仲有一間鋪頭咧，我見到咧，頭先已經見到一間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啲假狗嘅金啦，即係嗰啲可能係一啲做得好靚，我哋係咪叫豬耳繩嘅嘢啦？哇！真係金光閃閃啊！即係咁粗咁打落去，即係大家可能見到真係哇過癮啊！呢個。咁我哋再嚟到一間比較內街少少嘅位置咧，就會嚟到我哋今日最尾一間嘅地方，就係呢間雪糕店。咁依家就會帶大家去試下嘅。啲อะไร recommend ไหมครับ เป็นชีสพายครับ cheese pie นี่เป็นครีมครับ cheese pie โอเค เสิร์ฟมีซอสครับสตรอเบอรี่ โอ้ ซอสติดเบอร์มิล คาราเมลนะครับครับ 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 อัพสเตย์ครับ upstairs เหรออ๋อโอเคขอบคุณครับ咁我哋啱啱咧就喺門口呢度咧買完呢一個雪糕，咁呢個雪糕咧就係一個一陣再同大家介紹。呢度咧上面仲有一個2樓嘅位置，咁就可以同大家可以慢慢嘆下呢個 ice cream。咁我哋最尾嚟到呢間咧，如果由屈物礦嗰個 MRT 站咧行過嚟呢度咧，就係5分鐘。呢間叫做珍雪糕。咁其實咧好耐之前咧，我已經上嚟試㗎啦。就係嚟到這個比較橫街窄巷少少嘅地方啦。大家如果根據呢個 Google Map 咧，就可以好輕易咁見到。咁呢個雪糕咧都係一個比較粗暴簡單啦。咁就係一個比較細 size 嘅一個雪糕嚟嘅。咁就頭先咧，店員都推介咗我哋試呢個叫做cheese pie 啦。咁我都可以試下啦。哇！呢個 cheese 味咧係非常之重。喺樓下嘅時候咧，佢都有同我講，其實呢一個 cheese cake 係比較特別少少啦，可以揀呢個士多啤梨藍莓醬或者呢個 caramel
咁呢個卡拉 mel 就係我最中意食嘅卡拉 mel 嚟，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芝士味係重過呢個卡拉 mel 好多好多。咁我哋食落去咧係完全係食緊一個 cheesecake 多過一個卡拉 mel 嘅味道，呢個真係非常非常之特別嘅。店員先係 recommend 我哋去試呢一個。咁我哋再食第二啖咧，由於嗰個卡拉 mel 個醬咧就冇咁多咧，咁我哋試到咧嗰個芝士味真係好濃好濃，咁慢慢再滲翻出嚟。咁但係大家睇到呢個杯仔咧，其實係得咁細。咁頭先見到佢咧係得咗大概係2個球度。咁如果大家嚟到呢度咧，又多朋友仔咧，不妨試多幾隻味，因為我見到頭先咧嗰個味道咧都係排山倒海咁多隻味咧，我都係好多完全都未見過嘅。咁呢度咧就大家可以睇下啦。咁同埋依家上到嚟2樓咧，整體成個環境都係非常之舒服。咁啱隔離就有啲朋友仔一齊嚟到啦，咁我就呢度都唔好意思話講咁多啦。如果大家真係有機會嚟到呢邊又冇諗過想食咩甜品，原本咧我咧就想去食呢個 After You 嘅，咁但係 After You 就頭先都食過2樣嘢啦，咁都係比較想呢個消暑為主，因為佢行呢度咧其實都係有少少身水身汗嘅情況，咁嚟到呢度攤翻杯雪糕作為一個行程嘅終點站都係非常之唔錯。咁今次呢一個好簡單分享嘅唐人街 Chinatown 嘅日頭旅程咧就到呢度，希望大家咧暫好可以訂閱我哋個 channel 啦。咁如果之後咧有機會再會同大家拍攝呢個 Chinatown 嘅夜晚，睇下嗰啲霓虹燈光，又或者嚟帶大家行下呢一個夜市咁嘅。嗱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咁大家如果搭鐵路嚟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。喺嗰個亞索嗰邊咧，轉呢個藍色嘅 MRT 咧，嚟到呢個 BL29呢個叫屈物礦嘅站咧，就係一個龍蓮寺嘅站。一出去就係一個唐人街 I Am Chinatown 嗰邊嗰個位置嚟㗎啦。咁如果大家真係唔識嘅話咧，都可以記得個 number BL29就可以㗎啦。咁因為以前咧，可能幾年之前咧，呢一邊都仲未有呢個鐵站咧，可能大家喺嗰個華南浦嗰邊。咁如果大家去金佛寺啊嗰啲寺廟咧，去嗰邊行就會比較近少少嘅。如果你話唐人街咧，就去搭多一個站就係到呢個 BL29嘅屈物礦嘅站嗰度嘅。咁如果大家咧係唔想去呢啲銀仔機㗎啦，噼哩啪啦咁樣跌翻晒啲銀仔出嚟咧，依家其實咧喺呢一個信用卡咧，直接去嘟去嗰個 PayWay 咧，都已經可以入閘嘅。朋友真係唔知道咧，其實呢一個位咧就可以係嘟呢個 Visa 卡就可以㗎啦。平時朋友仔就呢一個位，喺飛嚟呢度入。